成功爭贏咗班 OL。60秒話你知，一開賣即售罄。Lady M Tiramisu 係宣傳手法定真係即口入用？我係21，而家戒緊拖延症，失敗就請晒所有 follower 食飯，快啲 follow 我啦！唔客氣啦。老實講，呢杯 Tiramisu 好食喎，佢保持到 Lady M 嘅特色，整體甜而不漏。Mascarpone cheese 口感好輕盈，味道好香之餘，一啖食落去好滿足。浸過榛果甜酒同咖啡嘅手指餅就比較乾，味道唔係好出，適合普羅大眾。但期待甜酒同咖啡味嘅人，可能就有少少失望啦。比起傳統版，佢嘅底部多咗朱古力海綿蛋糕，我覺得加埋一齊都幾好食嘅，有少少港式蛋糕嘅味道。總結，以68蚊 Lady M 出品，連玻璃杯送俾人，絕對大方得體。獎勵自己，返屋企 me time 嘅時候食，亦都好滿足。至於係咪即口入用就絕對係啊！時間差唔多啦，我哋聽日見。